相信大家都知道，癌症早已經唔再係不治之症㗎啦，甚至係可以做到與癌共存添。患者可以如常返工，生活都同一般人無異。我哋 channel 與醫生對話，邀請咗臨床腫瘤科顧問醫生，為我哋講解更多一啲癌症療法同埋與癌共存嘅實際情況。大家有興趣了解更多的話，記得 like 我哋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理財顧問 Sam， 好開心啦！今日可以邀請到臨床腫瘤科嘅顧問醫生李慧賢醫生嚟到呢度啦，同我哋去講解一下與癌共存呢一個話題啊！你好啊 Sam， 咁最近咧，我哋都成日開始聽到與癌共存呢一個 term 啦，咁就講到好似癌症病人都可以繼續返工、繼續去旅行、食藥治療，就好似食 supplement 咁。咁其實係咪真係咁嘅咧 ？Dr. Lia 想問下你啦，其實癌症與癌共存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其實與癌共存咧，我哋就係講緊有啲病人啦，喺以往嘅時候，我哋會當咗係一個絕症或者係冇得醫咁樣嘅情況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其實隨住時代嘅進步啦、醫學嘅昌明啦，咁我哋係可以一路食住啲藥，一路控制個病。就算咧嗰個病咧擴散咗喺其他地方都好啦，其實我哋就視佢為一個慢性病，咁啊一路做治療咧，咁啊一路與佢共存咯。哦，咁會唔會話係要早期嘅癌症病人先至可以用呢一個療法嘅咧？嗱，其實咧早期嗰啲咧，我哋就會叫做一個根治嘅治療嚟嘅。咁例如啦，我舉例有個腫瘤咁樣，你發現得好早喎，咁我哋割咗佢就 OK 㗎啦，咁樣樣。咁但係咧與癌共存通常就講緊咧一啲咧比較晚期啲嘅病人嘅，或者係一啲我哋叫第四期啦嚇，嗰個病咧就擴散咗去其他地方。咁我哋就需要咧長期去用啲藥物去控制住佢，以至到咧嗰個病咧係 under control 咧，咁我哋就個壽命就一路會長啲啦。哦，咁即係話其實與癌共存係真係反而係講緊一啲以前冇得醫，而家有得醫，跟住我哋係用藥物去抑制佢，令到佢令到壽命可以更長啦。係啦。咁而呢一啲病人其實係咪真係可以如常咁樣生活嘅咧？定還是其實都好似即係傳統咁樣見到啦，一路醫病其實個身體都會好虛弱啊之類咁樣㗎？嗱真係視乎翻咧本身嗰個病人咧，佢承受嗰個藥物承受成點啦。有啲人咧可能去做啲治療咧係比較辛苦啲，或者啲負重比較大啲嘅，可能真係會影響到佢個生活質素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啲藥物啦，例如有某啲嘅標靶藥啊，或者有啲免疫治療啊，其實佢嗰個副作用咧係比較輕啲嘅。咁變相咧嗰個病人咧可能幾個星期嚟診所嗰度做一次治療，咁但係咧佢平時可以照樣返工。甚至咧，有時有啲病人咧，佢我想去旅行喎，咁樣樣，佢會同我哋去商量有啲咩時候我可以去到旅行啊，去旅行都得㗎。癌症呢個與癌共存其實已經係一個算唔算係一個新常態嚟㗎？係，其實基本上而家我哋都當咗癌症係一個長期病患，係啦，一個慢性疾病㗎啦，已經係啦，冇錯。哦，明白。咁 Dr. Lia 你咧都應該處理過好多奇難雜症啦。咁有冇咩類型嘅癌症係最容易醫，或者有啲咩係最棘手㗎？可唔可以每樣都分享一下俾我哋聽啊？如果你話最容易去處理咧，一定係早發現嘅。係啦，即係一啲早期嘅病患啦，咁個腫瘤佢仲喺局部嘅地方啦，冇擴散開去啦。其實好多時透過手術啦，或者有時候我哋會做一啲根治性嘅電療啦，已經可以處理到個情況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嗰個病咧唔好彩擴散咗去附近嘅地方，或者甚至係擴散咗去遠端嘅器官，咁呢啲咧就比較麻煩啦。所以我自己覺得咧，都冇話邊一個類型特別好醫或者特別唔好醫，其實好 depends on 咧，究竟我哋幾時發現到嗰個病嘅。咁即係話其實早發現都好重要啦。即係我哋可能早啲積極治療啦，早啲去睇醫生去 alert 翻，會唔會話身體有啲警號提醒自己？咁如果話好簡單咁樣手術切除嘅話，大概個使費係會幾多㗎？通常我見啦好多個病人啦，咁可能嗰個使費大概係10萬8萬至到20-30萬，都應該會有機會。係啦，視乎翻外科醫生佢嗰個收費如何咯。明白。咁我頭先都聽到啦，你話如果切完之後咧，其實都有機會擴散喎。咁其實係咪擴散咗或者轉移咗，其實係一個比較高風險嘅一個事嚟㗎？其實如果擴散咗咧，基本上我哋就要去長期控制住嗰個病情啦。我好多人都問啦，我擴散咗可唔可以做手術咧？
咁 it depends on 究竟佢擴散咗去咩地方。嗱，如果我哋講緊呢個情況，佢係由佢原本嘅地方走咗去唔同嘅器官，例如肺啊、肝啊嗰啲咁樣樣，佢走咗好多地方嘅話咧，基本上一個局部嘅治療，例如係做手術，係一個好局部嘅治療啦，唔係一個控制大環境嘅一個治療方法嚟嘅。相反，你係應該要用一啲藥全身走嘅。嗰啲可能係化療啦，可能係標靶藥啦，可能係免疫治療啦，去控制住個病。Dr. Lee 咁頭先啦，你都提到一啲免疫療法啦，或者標靶治療。咁以我理解啦，呢啲都係一啲乳癌共存比較常用嘅療法嚟嘅喎。咁我想知道咧，大概咧個費用係幾多㗎？呢一啲療法通常咧標靶藥啦，可以係食㗎啦，可以係打針啦。免疫治療啦，通常都係打針嘅。咁大概一個月到啦，都係5到10萬蚊不等嘅價錢咯。哦，咁即係聽落其實個療法就好輕鬆嘅，食下藥打下針，但係呢個費用咧就係最 concern 嘅嘢啦。咁有冇話一個月即係以月計嘅咯喎，5至10萬一個月，咁但係有冇話係要醫幾耐嘅咧？通常我哋會視乎翻個病情，咁啊如果佢一路控制到，我哋可能都會一路繼續落去嘅。哦，咁聽落去就可能係一個好漫長嘅路，亦都會係一個好龐大嘅醫療費用喎。咁頭先Dr. Lee都提到一啲比較新型嘅療法啦，咁就免疫治療啊，或者一啲標靶藥啊咁樣。咁我想知呢一啲咧，其實係一啲藥物治療，可能食藥打針嘅。咁呢啲會唔會都喺藥物名冊入邊都有㗎？即係我哋可能其實我哋如果真係發現到自己有癌症啦，醫生同我講話我需要呢一個用呢個療法喎，但係費用比較高昂，我係咪可以即係即刻去政府衝過去睇都可以處理到㗎？其實咧，大部分嘅藥咧，可能政府都會已經有㗎啦，即係譬如話標靶藥啊，或者免疫治療啊嗰啲咁咯。咁我覺得公營同私營最大個分別啦，就一來係個等候嘅時間啦。咁可能有機會咧，病人需要等候耐少少先至可以排到去政府啦。咁變咗有啲病人咧，佢可能就會喺私家嗰度開始咗個治療先。咁到後期咧，駁翻去政府嘅，我哋都見過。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收費個問題啦。當然政府裏邊可能佢會有啲資助計劃，或者佢哋嗰個藥物係相對比較平啲嘅咁樣樣，咁啊會有呢啲分別咯。哦，咁換句話咧，即係其實喺政府咧都唔係完全唔使錢嘅喎，因為都有一啲自費藥啦。咁當然可能個價錢就會相宜啲啦，咁但係等候時間就會長啲。咁頭先都聽你講到啦，其實有一啲病人咧都係先睇咗私家，可能斷咗症先，大概知道個治療方案，一邊咁樣等政府，咁都係一個唔錯嘅做法喎。咁今日咧都好多謝 Dr. Lee 啦，嚟到我哋 Fusion Health Channel 為大家分享一啲癌症嘅資訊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嘢想問嘅話咧，都可以透過我哋啦去查詢翻嘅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呢一啲內容啦，就可以 like 我條片啦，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。